平時小朋友好中意女家長咧買玩具啦，或者可能家長有陣時想獎勵小朋友咧，都會買禮物俾佢哋。原來咧都係有啲技巧㗎噃。我哋可以好好運用鋪頭嘅宣傳品，通常佢哋都會咧有啲小冊子啦，或者可能優惠 promotion 咧就會印喺啲宣傳單張喎。咁我哋就可以叫小朋友剪低一啲佢想要嘅嘢，咁我哋就可以事前同小朋友做定一啲嘅簽合約，或者係一啲嘅協同。我哋咧就講好咗咧，我哋今次只係買呢一份禮物，或者大家咧傾好咗今次買禮物嘅目標，咁佢就冇得反悔，而家長咧亦都唔需要擔心小朋友咧會要求越買越多，或者買其他禮物啦。當然，我哋要由小朋友親手剪同埋親筆簽名，咁小朋友就會知道咧呢一個合約咧係重要嘅。非常之鼓勵家長咧係俾現金小朋友去購物嘅喎，呢個都係幫助佢建立金錢概念一個好方法。我哋可以試下由啲零食鋪開始，價錢平啲，咁就俾小朋友咧去決定，你而家咧手上面咧現金就有咁多啦，你就去買你想買嘅嘢啦。如果唔夠錢就冇辦法㗎啦。另外一樣好重要就係時間觀念啦，我哋亦都可以咧喺出發之前同小朋友訂立一個時間，譬如今次嘅目標係30分鐘，咁小朋友咧只能夠喺呢30分鐘入面咧去揾佢嘅目標，成功購買啦。如果超時嘅話咧就冇辦法買㗎啦。咁咧小朋友咧就會有一個好清晰嘅目標，然後咧就喺短時間內咧完成佢嘅任務。除咗用嚟買禮物呢，其實呢啲宣傳品呢都仲有好多唔同嘅功用呢，可以同小朋友用嚟玩遊戲啦，或者溝通嘅材料亦都非常之簡單。首先，我哋可以邀請小朋友喺宣傳品上面剪低一啲佢中意嘅物品啦，或者佢覺得有趣嘅圖片，咁佢就可以先剪落嚟。然後就訂立一個題目，今次嘅主題就係我的理想生活。咁小朋友就可以張貼一啲佢中意嘅物品啦，或者係啲環境。咁我哋就會知道咧小朋友嘅內心世界，平時一啲我哋冇辦法用言語講出嚟嘅説話，咁就可以透過圖片嘅方式咧，去俾佢好好咁樣表達。咁佢亦都可以貼一啲佢中意嘅校園生活啊等等。仲有一個咧係要介紹大家玩嘅創意遊戲啊！好多時候家長都會覺得小朋友作文咧好似冇乜 idea 喎，或者成日咧寫嚟寫去都係嗰一啲。咁其實有啲咩方法可以平時都訓練到小朋友嘅創意呢？譬如好似我哋頭先咧剪落咗唔少嘅啲嘅圖片啦，其實我哋可以儲呢啲圖片咧，咁就同小朋友玩即興創作遊戲喎。咁譬如我哋今次作故事，咁每次出一張圖片，我哋就要加一個句子上去，係咪覺得好好用呢？